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聰哥個美記啊，今日我帶大家去教大家點樣煎蛋先。嗱，睇住啊，睇住我點樣煎蛋啊。嗱，首先準備雞蛋，要鑊頭，抽氣扇開緊啦，睇到未？開緊抽氣扇啦。跟住再準備兩隻碗，分別一隻雞蛋，一隻碗敲打。你睇住啊，喂，嗱冇雞蛋殼，呢個好新鮮，好正常。再打開。又正常。點解要咁樣分呢？就係驚佢兩個都係臭嘅，或者其中一個臭嘅，咁咪兩隻都唔要得。嗱，睇到冇蛋殼啦，咁咪倒埋一齊咯，倒埋一齊，跟住攞隻筷子，睇住啦，筷子嗱，攪勻佢先最好啊。睇住煎，攪勻啦，攪勻就開火。嗱，睇開到，等多幾秒放手。未得喎，開火。跟住開到啦，咁啊等佢水乾先嚇。你睇住啦，嗱你一路睇住我，睇住我點樣等水乾啊嗱，開始滾起身啦喎嗱，你睇住啦，睇住啦，而家幾多水佢？冇咗先。睇到㗎嚇，睇到我炒啊！中間收水啊！睇住啦，睇住啦！睇住倒油，你準備未得？等佢乾先，蟹尾，等陣，OK 搞掂。睇住來嗱，油淋喺側邊先，轉個圈淋 ，OK。好，跟住咧睇住啊，關細火，關細啲，唔係話慳得燶啊！好，關晒火啦，跟住就倒雞蛋，睇住啦，嗱，倒雞蛋咯噃，倒，好大，喂，嗱，睇個鑊鏟嚟先，嗱，睇住啊，慢慢挑啊，嗱，等佢煎先，嗱，咁樣轉圈，睇到未？轉圈煎，煎先，喐，嗱。等喺側邊煎一煎，唔會燶啊！較細火啊！嗱，煎佢一定要較細火。嗱，反轉，再煎。嗱，咁樣煎嘅煎雞蛋。轉，嗱，反轉佢，又等佢煎一煎先。反轉。呢個有雞蛋殼。死啦！原來仲有一嚿雞蛋殼嚟嘅，拎走佢先。嗱，煎一煎先，呢度有兩隻蛋嘅正常。嗱，撳一撳開，切開佢，煎炒，反，哇，反轉，再嚟反啊嘛，撳一撳，一秒好啦喎，冇燶嘅喎會。嗱，搞掂啦，反轉，熄火。搞掂啦！睇隻碗呢度先。反轉，熄咗火啦，唔驚燶啦，反轉，搞掂。嗱，咁咪煎好咯。如果你要食豉油嘅就倒滴豉油落去，睇住倒滴。好，咁啊食得噶啦。嗱，你睇下雞蛋就係咁炒噶啦，就係咁簡單。明白未？嗱，頭先整咗雞蛋，好食，好食。